方，天文台發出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喺尖沙咀海旁變得陰暗，雲層變厚，人流明顯少過平時嘅星期六。文化中心有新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Sunny， 而家咧係9月15號嘅晏晝3點35分啦。咁我就喺架車度做緊啲咩咧？就係等室內停車場啦，所有地方都係 full。咁而家就睇運仔啦，等緊啦。冇等啊，嘥時間啊！點解啊？嚇？點解啊？冇時租位咯。嘥時間。你入唔到㗎，人哋鎖咗啊！你唔信咧？一拍卡啦。好啊，好啊。政府高度關注山竹，提醒市民唔好掉以輕心，做好防風措施。差唔多1個鐘頭後咧，我終於擺低咗架車啦。咁咧擺低咗喺邊咧？就係觀塘嘅一個工廠區咯。總算安心啦，泊低架車啦，咁就可以翻屋企準備呢個真係嘅防風措施啦。呢度係粉嶺馬屎埔村馬寶寶社區農場。聽日山竹嚟，你驚唔驚啊？山竹嚟，山竹嚟唔好話驚唔驚，我成日都話打風腿踏都冇乜所謂，你至多嚟過，但係地產商收地就冇用㗎啦，冇得種㗎啦。咁你有咩？你做咗啲咩去防風啊？冇啊，盡量收低啲嘢就今日收埋嚟賣咯，就冇任何嘢做啊！你啲全部都係露天嘢，你冇可能有嘢做㗎，唔通你冇理由種咗啲嘢，唔通你掹咗翻屋企咩？冇可能㗎！打風啊！最後咁多啦，150蚊有2盒土耳其無花果，唔好錯過！150蚊有2盒喎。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，天文台喺午夜前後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夜晚7點幾，3號風球準備當中。睇緊20年前嘅製作啊，係咪咧？10幾20年，模擬一個超級颱風打香港。而家係星期6嘅夜晚8點鐘，要出發啦。11點係會有，應該會可能掛牌，咁啊要出第一個 live。而家去接埋記者。我哋咧而家喺即係郵輪碼頭咧對出呢一度咧，風勢咧係非常強勁㗎。我係地亞天文台台長方志剛。而家咧係2018年9月16號嘅0時30分，天文台就話1時10分或之前咧，1時10分前改發8號風球啊，知唔知啊？知。咁咪仲瞓？而家咧係2018年嘅9月16號凌晨2點鐘，咁天文台咧就係1點10分咧就改發咗8號風球。咁咧，我其實就啱啱食完宵夜，因為咧今晚應該都會有幾個鐘都要繼續去睇資料，睇下有冇啲嘅新嘅情況，要去 update 翻個 Facebook。雖然係9號風球，就係而家外面咧都唔係話好大風嘅啫。今朝一早咧就同老婆嚟飲茶，早到點咧？早到啲員工都未返到工，結果咧就係啲茶客幫我哋開茶啦。咁飲茶的確係一個幾好嘅活動嘅，但係頭先行出茶樓之後，一陣陣風，結果把遮就起身。朝早8點4打緊9號風球咯，大部分都起咗身，但係食緊嘢喎，食緊咩咧？嚇，山竹牛肉，冇錯啊！而家係朝頭早10點幾，呢度係黃埔花園，咁窗邊咧都漏水啦，隻貓就好悠閒，又好似驚驚地，因為大風。呢度露營水袋已經裝滿咗，以
備突然間停水，呢度有一袋露營嗰啲後備電啊、營燈啊嗰啲已經準備充足。10號波，呢度係西貢井欄樹，出邊而家係10.9，好大風。我哋揾咗間狗屋頂住道門，呢個就係嗰隻狗狗啦。我哋試驗下幾大風啊！哇！仲有隻鹽蛇喺度避難，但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蒸緊晏晝。哇！你睇下個呢棟樓搖得幾犀利，燈都喐埋。我哋喺度睇緊電視啦，冇嘢做啦。誇張啊！但係我坐喺度，我都覺得自己喺度搖緊喎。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點解要匿埋嘅？哥哥？好大風啊！因為好暈陀陀啊！好暈陀陀啊！咁你而家仲暈唔暈啊？暈啊！坐咗喺度唔暈啊！你哋過嚟睇下，就呢度啊！幾多棵樹，嗰度又有好多棵樹冧晒啊！真好勁啊！聽日星期一咧係會停課嘅。10號風球我哋做啲乜嘢？你喺度做成語咯。10號風球咧，我而家個屋喺度搖緊，好大風喺度，嚇到我哋死咁滯。啲嘢已經周圍飛啦，跟住啲碎玻璃係咁打落我哋嗰度。小西灣球場都失守啊！成個球場都係泥水啊！哇！見到啲浪啊，啲水，球場都有浪啊！出得嚟屙尿咯，終於。走啦，喂！阿威走啊！走！啲水浸得真係好犀利，依家水退咗成尺啊，仲得咁犀利，好似成個魚塘咁啊！仲勁過上次天鴿。你睇下嗰啲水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沙包都頂唔緊啦，沙包都頂唔緊。揾個鞋架都個尺幾啊？個鞋架咧個尺幾？大埔滘破咗天鴿紀錄喎，4.66，4.6幾喎而家。天鴿4.0幾啫嘛，你嗰度會唔會影到啊？喂！高啲，高啲，高啲！咁同埋村裡面嘅呢一個海水倒灌情況都係幾嚴重啊！有陣時咧啲渠口咧都會突然之間咧噴出啲2-3米高嘅水柱。咁雖然啦都好似好危險咁啦，但係有少嘅一啲嘅居民啦都話趁住天光就嚟呢一度觀浪啊！太得人驚啦！而家係咧2018年嘅9月16號晚上嘅6點50分。聽講咧天文台應該就好快就會除咗呢個10號風球留翻8號咯，即係都好耐未試過打風，真係打到咁激烈㗎啦。
咁有啲朋友都話：哎呀，今次打風之後，我以後都驚啦，唔想再有打風啦。咁其實都即係我哋天災有陣時都唔好話淨係掛住要唔俾我假放啊，使唔使翻學翻工啊？我哋除咗做預防措施之外咧，都有陣時都要睇下有冇個天會唔會即係眷顧我哋，等我哋唔好咁多嘅損失。而家係5:20啦，9月16號咁啊，其實個風都叫做走咗㗎啦，咁啊，而家就叫安全食翻餐正常嘅晚飯。今日9月16號，18年嘅9月16號，不過係10號風球啦。我哋一家人做咩咧？我哋同媽咪慶祝生日咯！生日快樂！食屎啊！不如咧，依家山竹嘅颱風咧係已經變咗8號風球㗎啦，冇咁嚴重㗎啦。我哋好少好我媽媽煮飯食㗎。佢啲嘢食其實係普普通通嘅啫，冇我嫲嫲咁好味嘅。而家係9月16號8點幾，已經轉咗8號風球啦。有爸爸媽媽、細佬，我哋行緊返屋企嘅，睇到村口咧都係冧晒樹㗎啦，要好小心行。哇！成條路攔住咗啊！捐人嚟啦，捐人嚟啦！嚟！哇！真係要捐先至翻到屋企啊！我哋而家係16號，9月16號嘅夜晚11點半，仲打緊8號風球。咁呢度係彩虹村。咁其實喺呢條村入邊咧，有好多超過40年歷史嘅大樹咧都已經冧咗，咁其實係好大件事嘅。好，大家早晨啊！早晨。咁啊，有啲嘅特別消息咧，咁大家都相當之關注啊！特別係啦，我相信呢一眾咧，如果準備翻工嘅人士啦，咁交通嘅安排咧，對於你哋嚟講咧，就相當之重要啦。哇！哇！呢度點解變咗？另一笪地方就變咗。哇！呢度真係唔該晒。咁咧，我哋依家係行翻去馬寶堡咯。呢度啲樹咧就啱啱農夫幫手清咗啦，即係開翻條路。原本尋日係冧晒行唔到㗎呢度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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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恐怖啊 ！Rosemary 冧咗，冧晒薑，冧晒蕉林，冧晒。而家係沙田，你睇下風口嘅情形就係咁啦，要攬嗰啲樹先可以過到去。跟住呢度有坡啦。今日係打風過後，而家仲係3號風球，朝早。但係周圍都係冧咗嘅樹。7點幾，完全出唔到九龍，好多人，哇！多人到不得了，冇辦法上到車，冇可能。由於東鐵現時維持有限度服務，我哋留意到大圍站咧非常之喺大圍站呢一度咧，無論係月台啦，定係大堂都已經係逼滿咗人。咁而大堂咧都係不斷有乘客啦，係嚟緊呢個大圍。呼籲啊，其他嘅僱主咧，都係採取同樣體恤啦，同埋係靈活嘅方法嚟去處理。呢個颱風咧真係超強嘅，我覺得咧都係我哋可以都係形容咧係安然度過。做乜嘢？
叫人冇翻工咯，咁樣嘅整搞咁多。嗱，而家打緊風，冧樹咧冧到條路咧左右封晒，所以咧冇乜機會可以喺馬路中心入口日光日曬馬路中心踩單車啊！喺災難發生嘅時候咧，單車係一個最快捷又相對上最安全嘅交通工具，真係去邊都去到啊！冧樹都過到，單程又過到，雙程又過到。人行又得，哇！前面好大鑊，唔講住，繼續睇下前面咩事先。哇！呢度冧得比之前仲嚴重，喺呢條公路都冇得3-7日都開唔翻。係，單車最危險地方就係一路踩一路拍嘢，隨時炒車唔知死咗咩事，因為落車先。哎呀，真係如果單車都唔過，真係踩唔到。要抬架單車過去呢度，哎呀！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unny 啦。咁啊，而家個時間係9月17號嘅4點鐘啦。咁啊，經過咗即係剛好2日咧，咁我終於翻嚟攞翻架車啦。咁啊，都好彩完好無缺嘅。但係當然啦，即係今日星期一討論得最多嘅話題就係點解今日要翻工咁樣。咁啊，呢個都其實真係我都覺得幾大嘅失望啦，或者幾都覺得幾唔妥當嘅。因為我好多朋友譬如住上水啊、住大圍，其實佢哋都根本上出唔到嚟。咁同埋街上面其實我都覺得幾危險啊，因為我自己公司喺上環，其實我見到譬如恒生總行啊、IFC 嗰啲咧都爆晒玻璃嘅。希望政府會做翻個即係帶頭嘅角色啦。咁而我哋市民嘅咁梗係靠自己啦嚇，幾時都係啊！即係呢幾年都訓練得好好啦，靠自己都係最穩陣嘅。OK。咁而家咧就係9月17號下午5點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將軍澳嘅海濱廣場嗰度啦。咁就一個比較嚴重啲嘅災區現場嘅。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咧係有好多義工咧係喺度幫手執清理緊現場啦，執好啲磚啦，等啲工人咧係可以容易啲搬翻好啲磚嘅。有啲人幫手清緊，佢哋自發喺Facebook 見到，跟住之後自己收個工過嚟清，有啲垃圾鏟，有啲鋸，有啲勞工手套。不過好黑，所以要開電筒。不過好開心，有好多人夠膽願意咁樣出嚟去清嘢。呢度呢，天平村天長樓啊，電嚟到今日已經係第5日啦，我哋仍然都係冇電㗎。可以睇睇而家嘅環境，都係用一啲 LED 燈去做一個照明咯。咁今次呢個颱風對我哋嘅影響真係好大咯。同埋我覺得喺政府方面，我哋停電冇咗5日。咁佢哋都冇主動話派人或者係官員慰問過我哋，了解過我哋嘅需要，可以提供到啲乜嘢協助咯。我覺得呢一方面呢係非常非常之失望㗎。你話安然度過呢4個字，其實對我哋嚟講係唔適用咯。我哋每一晚好似咁洗衫都係要用手洗嘅。咁如果你話想沖涼、怕凍煲個水，都係要用煤氣爐嘅。咁我哋都係用出面嘅電啦，吹頭都係喺呢度咁樣吹嘅就只能夠。